第二節翻嚟啦，又係我哋繼續我哋嘅芒向編輯部。哇，好犀利喎，有啲雀仔聲喎，我哋嚇，係咯，因為世界各地肯定又係喺澳洲對唔住真 BC 搞出嚟啦呢個，係咪啊？因為小弟都係搞啲 science 嘅嘢，about the science，so 係 sorry。唔緊要啊，唔緊要，你雀你控制唔到佢㗎，係咪先？控制唔到，真係因為我屋企附近都好多雀，我屋頂嗰啲我控制唔到，唔好意思啊，對唔住。係，咁你呢啲雀係咪嗰啲咩大鵬金翅鳥嗰啲啊？啊，國師所指嗰啲啊？唔係係嘛？哇！咁又唔係，係今次大鑊料啫，國師。喂，你咪有嗰單嘢話一節節目有9萬幾課金，你哋覺得有冇90幾蚊咧？交稅啦，有9萬幾就唔好講咁多啦。唔係9萬幾蚊咧，個課金咧，我覺得有個寓意喺度㗎。係咩啊？係諷刺芒果佬㗎。話個窮狗主啊嘛，咪整個9萬啫。哇，係喎，得唔得？係喎，不過可能佢換咗金主咧，即係狗主好容易換嘅啫，有飯食就換狗主㗎啦。咁啊係嘛？即係。係啦，咁我哋芒向報都要繼續係跟住我哋第一次聲音版佢哋一齊集中火力討論呢個葉普成佢哋嘅近況。戇鳩嘢，係啊。嘅近況係點喎？我哋咧有一個重要日子咧，大家聽眾啦，同埋我哋芒向編輯部咧，我都提咗大家要記住㗎。我哋大概繼續講芒果佬咧，可能大概講到今年嘅8月29號咁上下嘅。咁呢日係咩日子咧？其實就係芒果佬佢之前係喺呢個立法會啊掟杯事件啊，即係話佢襲擊梁振英。你知講㗎？佢指出一本書講㗎，叫襲擊梁振英㗎。哇！係啊，仲出埋水杯喎。其實佢戇居，仲出埋水杯喎，係咯，又係佢身邊嗰隻叫咩啊？叫傅偉聰嗰條友啊，朱邊啊。溫邊啊？係啊，可以 Q 佢。其實點會出啲咁嘅書啊？同埋點會喺法庭度自辯啊？呢啲根本就係最戇居嘅行為嚟㗎嘛。係。佢要仲咧抽水抽到咧，即係將呢個襲擊梁振英呢樣嘢咧出埋隻杯啊，即係掟杯啊嘛，線手啊，掟聖杯啊嘛，佢自己話佢好小心喎，佢自己嗱，其實佢第一個反應其實你睇翻，如果睇翻嗰條片啦，可以揾翻出嚟大家睇啊，即係嗰條片一出翻嚟嘅時候，其實佢係熬晒底喎，你睇到佢，哇大鑊啦！今次即係我冇諗住會掟到個水杯爛，弄假成真啊！係咯，其實佢可能諗住真係潑水嘅就我諗真係線手啊，因為你Raymond Wong 講得啱，老師咪分析過佢啲身體動作語言，其實佢好撚緊張，好撚驚啊！佢嗰陣好劣啊，即係你哋香港人話齋好劣啊！佢即係好似佢哋話影到芒果佬手係有震嘅，佢接受記者訪問嘅時候。其實佢可能真係會覺得自己會坐監咯，我諗。其實芒果佬個人咧就好細膽嘅，好多時咧佢點解即係佢講出嚟就巴之閉啫自己，其實實際上佢做好多嘢根本即係佢喺安全嘅地方先至咁做一啲所謂激啲嘅嘢，即係譬如喺立法會鬧下人啊咁啊，因為有議員嗰個特權咯，咪唔會追究佢咯。佢出咗立法會都唔敢講嗰啲嘢，其實即係佢而家都收晒聲啊，點解啊？佢啲節目都唔敢鬧人啊，驚俾人告啊嘛，即係唔似我哋啊，咪告我咯。嗱，寄封信嚟啦，咁樣我告 Q 我咯，係咪先？我哋有個友業啊，叫做義德生活啊，咁啊佢嗰陣時話會告 Q 人嘅，我跟住問嗰個佢幾時咧？嗰個主編啦，即係義德生活嗰個主編，佢問佢收到嘢未喎？我過咗2年啊，乜 Q 都冇收到。即係得個講啦，即係得個講字條友X10係咪先？咪住，我諗咗樣嘢，佢點解唔寄俾你？佢可能 email 咗你啊，即係新媒體運動啊嘛，要用咩 e-business 嘛，咁咪 email 俾你咪得咯，係咪先？佢話收唔到啊，乜都冇啊！阿義德生活嗰條友，佢話因為 email 都冇。嗰陣時佢向我哋求助過，因為嗰陣時咧佢俾人即係投訴到個 page 差啲封 Q 咗啊嘛。咁啊，跟住阿芒果佬就喺佢個節目嗰度講義德生活嗰啲嘢啊嘛，跟住佢向我哋求助啊嗰個版主。我記得啦，佢俾一個冚家產咧
係喺黃金海岸咧做按摩嗰個投訴啊嘛，係咪？成日叫人去鳩涌啊嘛，而家諗住移民嚟澳洲啊嘛，嗰條閪狗。唔知嗰條友而家嗰條友擺 X 名，對唔住，我哋摸向部起嗰條友擺明係鬼嚟嘅，點解？犀利！嗰條友擺明係鬼嚟喎，勁啊！因為佢而家走埋去長毛身邊喎，即係示威嗰啲佢又出席。係咩？係啊，得翻幾條友你就會見到嗰條按摩佬㗎啦。係，不過咧，我哋話説翻，即係但係太 inside 嗰啲咧，可能大家聽眾大家唔明白，係啦，我哋講翻啲表公是公非，係啦，芒果佬話冇錯。跟住我見到嗰時咧，阿芒果佬嗰次佢俾人判咗之後咧，即係話上訴嘅時候咧，佢就話：喂，其實入獄2個禮拜係好小事啫嘛，我保釋上訴啊，係為咗日後議會嘅抗爭者。跟住我喺度諗翻啊，佢培訓咗啲咩議會抗爭者出嚟咧？啊，諗到鄭松泰，冇錯，係啊！而家鄭松泰嘅有人微言啊，又剩，仲要家過翻檔去咗熱狗嗰邊啊！咪就係熱狗，唉，幾可悲咧！你話呢個芒果佬諗住培訓出嚟嘅鄭屎，佢唔係喎，青出於藍勝於藍，佢應該老懷安慰喎。點解咧？起碼唔吸毒先啦，係嘛？係咯，唔急做唔到嘛，係嘛？係好似係咯，點都訓練咗個嗱，點都訓練咗個徒弟做到立法會議員，仲咬翻自己轉頭，哇！真係啊，好嘢啦，青出於藍喎，冇合係喎，癲狗啊嘛，癲狗啊嘛，係咯，癲狗養狼狗，咁隻狼狗仲勁過癲狗咁。唔係癲狗養熱狗，熱狗就變狼狗，狼狗就再咬翻佢，係啦。咁都 OK 嘅。其實阿鄭松泰做嗰啲地區工作咧，好似係好過芒果佬嘅，即係阿芒果佬咁佢最得寵嗰隻嚇，好似唐氏綜合症咁樣嗰條友叫咩名啊？係阿盧美男。係老美男係咯，咁佢又唔係淨係喺度睇馬經食薯片嘛，即係阿鄭松泰嗰啲助理，鄭松泰啲助理幫人量血壓咁咧幾勁啊！你話即係起碼即係嚇點啊？依家嚟緊咧，鄭松泰仲有埋阿近喎，阿近都比較善良啲喎，落對幫人量血壓個感覺更加好嘅。咁你我懷疑阿近唔知係咪臥底喎？當年佢臥底阿老蕭啊嘛，當年臥底老蕭，而家咪臥底鄭松泰咯，唔奇㗎。平庸之惡啊嘛！連老蕭，喂大佬，連老蕭都呃到喎！依個世界有幾多人可以呃到老蕭啊？老蕭自己話最中意呃嗰個叫芒亨嗰條友咯，又係呃老蕭啊！同埋嗰個漏口仔啊，漏口仔又係啊，漏口仔又係呃到老蕭啦！漏口仔以前鬥老蕭娘啊嘛。係唔好忘記阿芒亨係啊近介紹入去噶嘛，係咩？阿肥亨係啊，肥亨自己係個嘢自己度講嘛。佢條柒碌又叫人忘記64啊！呢個芒亨啊，要記住佢啊！佢中大嘅喎，咁咪啱咯。係咯，佢就係教書啊嘛，一路啊！佢所以就教到啲學生全部都係要忘記呢個64噶啦。佢係咪冇陳雲做佢嘅借鏡啊？你睇下陳雲依家搞到點啊？喺嶺南都冇得撈啦，你咪想喺中大冇得撈啊？肥仔，喂，唔好忘記芒亨嘅老婆係邊個啊？係差佬嚟噶嘛？咁成條線係咯，差婆嚟噶嘛？黑警嘅可能係黑警嘅內鬼咧？邊個知啊？哇係，又係屈人哋會告我哋嘅喎，好危險喎！阿家賊生，喂，可能疑似可能啫嘛，你懷疑啫，我覺得。而且呢個陳浩天講過嘛，陳浩天講過話要咩噶嘛，要滲透入去啲公務員系統啊嘛，陳浩天講啊嘛，咪啱咯。由阿朱亨嘅老婆做先咯，首先滲佢先咯，係咪先？你咁樣講，佢可能害咗佢啊，可能職都冇得升啊，即係而家升到嗰啲督察頂盡咗啦，即係升唔到。屌咪捉，咁咪叫阿朱亨煽動啲人出嚟之後，叫佢捉鳩晒啲人咪得咯。係喎，係咯，好巧啊，真係夠住喎呢招。係啊，阿朱亨唔使噶，拿張名單掟過去已經得啦。有張名單掟咗俾老婆，等老婆，我有內鬼，等佢搞，咁咪升，咁咪搞得掂啦。或者掟阿朱亨啲節目俾警方睇都得，係啦。
佢好似支持港獨㗎喎，係嘛條友？不誠實使用電腦啊！啊，係冇錯。係朱亨係支持，好似係自決定係港獨嘅朱亨係，同埋嗰個好似漏口仔，講獨啦漏口仔都係。佢劉仔佢哋撐芒㗎嘛。劉仔都係 B.C. 嚟喎，你同鄉嚟喎 ，B.C. 真 B.C. 叫佢冚啦，唔該。小弟都識呢啲嘅真係。小弟真係有英國血統嘅，唔同呢啲咁嘅牛屎佬咧，即係以前去耕田咁啊，無厘頭鳩攞撚咗個British citizen 嘅。咁其實我都想問下阿漏口仔，你讀書讀撚咗9年嚇，冇一個音係發得準嘅喎，漏口仔。嗱，你黐你筋，我唔交怪你啦。你可以剪，當然你可以剪，但係喂。大佬，你做咗咁多集爆破地獄，你可唔可以講俾我知你邊個名出嚟嘅？你可唔可以講俾我知？唉，算啦，唔緊要啦。sorry 啊，問埋先啦，問埋先啦，講咗啦。你可唔可以講俾我知你邊個音係準㗎？你除咗以前話咩啊？去喺英國溝嗰啲福建妹定乜？即係識又話識咩福清幫？如果你識咁撚多人，你使啦，踎喺個咁嘅閪台度講嘢咩？咁我哋睇嚟，阿真 B C， 你儲住道火先。我哋跟住好似有一節咧，都係有得你好盡情地發揮喎。喂，咁其實但我驚我唔記得我以前細個啲生活喎。唔使驚住，係啦。喂，咁其實芒果個毒咧，喂，即係傳播好多人喎，即係佢徒子徒孫都真係好多喎。即係除咗葉普成之外，其實信佢嘅人咧係冇錯嘅，講真，即係你一開始信佢嘅人係冇錯，因為佢其實90年代，即係如果你用翻90年代嘅印象咧，佢鬧人係即係鬧共產黨係鬧得最 Q 惡噶嘛，即係其實同埋鄭大奸咯，鄭大班咯，大班就都冇咁惡嘅，大班比較斯文啲，斯文人嚟啊嘛，大班即係唔係講粗口嗰啲爛仔啊嘛。個佬呢個係懶仔嚟嘅啫，開車門啊嗰啲，即係幫阿勝哥開車門啊嘛。係啊，收數咯。同埋有一單好似唔記得咗邊個講，佢把聲點解咁沙咧？原來係有根據嘅喎，就係佢原來後生細個嘅時候咧，就喺城寨嗰度啊收飛啊，即係做嗰啲脫衣舞嗰啲場嗰啲收飛。我聽到都覺得好笑。老蕭講啊，唔係，好似係陳欣健講。陳欣健好似有幾個 source 噶啦，肯定係真噶啦。因為如果唔係嗰啲人全部俾人告晒啦嘛。我哋第幾首我唔知啊，第5、6首講。第5、6首你應該都去到，係咯。好，而家不過最得人驚都係咧，即係芒果佢嗰個，即係我哋喺香港睇啦，我覺得佢最邪惡嘅嘢咧，就係捧出咗呢個黃洋達熱狗啦，熱狗同埋呢個癲佬陳品出嚟咯，即係呢兩批咧，即係令到係啦，即係呢兩幫人咧，即係佢嗰個影響力咧，你唔可以話冇㗎喎，即係有一班人咧，即係會信佢哋啊，跟住一齊癲啊啲咁樣嘅。胡北奇屬唔屬於佢捧啊？胡北奇屬唔屬於啊？胡北奇算嗰陣時係佢加持啦，可以咁講咯，算係出盡晒呢個 My Radio 嘅全力嚟到撐佢噶嘛，熱狗嗰邊都撐佢噶，梁天琦係啊，佢哋個造勢大會，即係嗰個選立法會嗰個造勢大會好多人啊，即係你睇到佢哋嗰個造勢大會係勁過即係人民力量嗰啲好多咯，即係講係啊，佢幫嗰個本民前嘅時候啊嘛，即係黃色，阿芒果就黃色啊嘛，熱狗就黃色啊嘛，咁啊本民前係藍色噶嘛。唔知你有冇第一個印象見嗰張相咧，就係影住阿梁天琦同阿芒果佬咧一齊緊握住雙手嗰啲咁樣咧喺度，係啦，好似好齊心嗰啲咁樣幫佢。高佢3個頭啊嘛，係嘛？冇2個半啦，起碼都係咪啊？梁天琦好高㗎，應該有1.8米幾，我諗佢應該有。係，都應該都有，係啦。一個高嘅七頭，同埋一個矮嘅芒果頭，英俊小生嚇，佢好勁噶嘛，成日溝女嘅而家仲，我收到消息。所以二女洗面啊，所以俾啲紙巾啊，阿滿啊，可能要啦，可能要一鄭錦滿上，係啊，鄭錦滿。
喂，大家有冇睇鄭錦滿咧？我哋嗰日咧，我哋見到我哋嘅方向編輯部咧，我哋見到我哋個內部信息咧，即係鄭錦滿啱啱出獄啦。咁我哋嗰日咧，我都見到佢有熱狗啲人咧，即係凍晒啲直飯咧，就發行支旗接佢出獄啦。我都奇怪嘅，咦？啲芒果佬冇啲咩表態嘅咧？跟住我就心諗唔通鄭錦滿已經真係離開芒果佬啲咁樣點知唔知隔咗1晚到咧，又整住鄭錦滿去繼續做佢嗰個咩4眼乜嗰個節目，做最後一集啦，係嘛？最後一集。跟住就唔知轉個靚頭，唔知1日到咋，跟住又話已經佢唔 do 啦，跟住離開嗰啲咁樣嘛，離開 My Radio 啊嘛，即係過檔去翻熱狗。而家佢喺阿芒果佬嗰度收1萬蚊到咋，我收到消息，1零蚊一個月咋。咁如果去熱狗度，即係你計翻啦，嗱，黃洋達阿國師嗰啲可能之前有3萬蚊到啦，當佢。咁啊，去到差唔多達嗰度有9萬。咁即係佢而家由芒果佬嗰度1萬咁去到萬多啦，12000、13000咁啦。如果佢去到熱狗台嗰邊，可能有4萬蚊㗎。咁啊多3萬㗎嘛，叫芒果佬做窮 X 狗主就差唔多㗎啦。其實係啱數啊，呢個絕對啱數。咁跟住，但係佢鄭錦滿應該都係有錢仔嚟喎，我諗唔會差喎。鄭錦滿都要食飯噶嘛，都要搭車係咪？嗱，我咁睇下，你話佢有錢仔，如果佢有錢仔嘅話，當初啲人話過去查佢唔會係 nobody 嚟噶咯。喂，即係佢唔需要，佢唔需要喺澳洲話打3份工呢啲咁嘅傳說嘅喎。如果你真係有錢仔，你冇可能講大話，呢個根本絕對一開始佢一講呢啲事嘅時候，肯定已經係講大話。我哋揾人查過佢啦，其實即係你其實佢條友仔係假結婚啊嘛。鄭錦滿，你聽到未啊？聽住啦。嗱，我講啦，澳洲如果打3份工係冇可能，因為你要18% attendance， 即係要80% 出席率。你點樣滿足到？第二呢個第一點咧係講大。第二點佢佢話回流，佢連 permanent residentship 都冇喎，即係連永居權都冇。我唔明點解我唔明點解沈旭輝話佢回流咯。係咪幫佢鍍金先？學下失敗回流咯，呢個係學下 CX 講，係咪幫你鍍金先漂白佢先？係殺手旭輝嗰啲係鍍金㗎，專幫人。因為其實沈旭輝嗰啲人咧，其實對民主社會係冇乜要求㗎，所以佢先至會去新加坡啫嘛。如果講真，如果你對民主社會係有少少要求嘅話，你係唔會去新加坡啲地方居住嘅。即係你法治係有嘅新加坡，但係佢哋係冇民主，同埋佢哋嘅法治係好奇怪嘅。之前有一單嘢咧，我聽過，就係一棟嗰啲應該有幾十層嗰啲高樓大廈，咁佢個業主咧就攞咗個走火通道嚟擠垃圾喎，跟住咧就俾人罰咗，好似1000蚊波子咯。哇1000蚊，即係基本上咧，有錢係大 Q 晒，因為如果你可能喺個即係如果你掠嚿香口膠啊，或者抌幾嚿垃圾，可能要打藤啦已經。但係可能會整死人嘅嘢，就係譬如阻塞呢個走火通道啊，霸咗嚟用啊，罰1000蚊喎，咁算咩？哇！其實呢啲地方係好唔公義喎，錢咯。即係我哋亦都證明咗呢個，亦都可以佐證呢個沈旭輝係絕對會為咗一啲利益去為他人鍍金，唔知嗰啲係乜嘢人，即係唔敢講。我唔會好似 CX 咁講話，哇！呢個肯定係鬼，唔敢講呢啲全部都係鬼嘅話，好危險啊嘛，唔得。嗱，我仲有個問題，沈旭輝係香港出世，點解佢嘅 family name 係用呢個拼音嘅？佢係咪為咗討好共產黨啊？都可能係㗎，即係係咯，又係鬼嚟喎，又係鬼。咁佢擺明係嘅，咁唔緊要嘅，佢又唔緊要嘅。我哋講翻呢個鄭錦滿先，跟住咧，我見到鄭錦滿咧，唔知嗰日又擺幅相出嚟，跟住寫住即係 My Radio 佢個 Facebook 擺出嚟啦，跟住有個 My Radio 嘅 logo，跟住下咧寫住鄭錦滿乜乜乜就
唔做啦，退翻啲課金俾你咧。跟住我即刻聯想到My Radio 呢個名咧，可能講得水啊，應該俾人哋叫做出賣 Radio， 永遠俾人出賣嘅，點解？一個又一個喎，而家即係我覺得咧，係咪咧？大家其實離開芒果嘅人啦，即係例如陳文啊，嗰啲咩熱狗啊、反骨就反骨、癲佬啊癲佬嗰啲咧，我覺得佢哋會唔會係因為知道芒果佬嘅大限咧，8月29號就嚟到咧，嗱嗱聲走先咧？我諗呢個可能都係碎鄭錦滿嘅一個理由嚟嘅喎。係，應該都係。大家點睇？我諗芒果佬啲手腳唔乾淨，最主要係即係條課金數咧，應該可能冇俾嗰啲主持知道。如果啲主持係可以睇到晒啲課金數嘅，我諗佢哋唔會咁樣走，因為你即係其實熱狗嗰邊，佢哋嗰個數咧係可能係假，但起碼係透明啊嘛，即係可能要阿黃洋達自己揞噶啦，譬如嗰9萬蚊啊，咁可能要揞翻4-5萬出嚟。咁啊冇所謂喎，佢都實收，當廣告費啫嘛。係啊，當廣告費啫嘛。咁但係芒果佬咧其實芒果佬咧就係佢要孤寒，食水深，同埋食水深啦，數目唔清啦，同埋中意食夾棍啦。即係呢個係佢嘅，即係佢嘅性格嚟啦。即係好似幫阿勝哥買馬咁樣，佢又即係又唔去買啊，即係贏咗又話冇買啊，咁樣嗰啲咯。基本上係即係千年如一日呢條茂利，所以而家佢先至啲人走晒啫嘛。即係我嘅推斷係咁咯。佢係睇個錢大過天啦，一句。咁梗係。咁有錢真係幾好嘅。咁老實講，我哋之前都講過，佢養咁多廢人，其實佢都負擔好撚重嘅喎。諗下佢養老美男啊，嗰啲肥邊啊嗰啲，喂，真係做唔到嘢，但係又要俾錢嘅喎，老細。咁其實從呢個僱主角度嚟睇，芒果佬係對佢自己嗰啲人係幾好嘅，即係好多人都話，即係同芒果佬身邊好近嘅人都話芒果佬，即係對幾個人係特別好嘅，即係特別擦鞋嗰啲咧，所以佢係聽唔入啲聽唔入啲忠言啊。係冇錯係啦，係中文。B C 殘神真 B C 要啲殘神係真 B C， 可能你可能未了解芒果佬係一樣咧，可能佢想買住呢啲咩老味啊喺身邊先，佢唔想冇埋呢啲心靈嘅慰藉喺度啊，所以花少少錢咧都係留住喺度先，係咯，即係喂，萬一你唔要老味，原來老味過埋去熱狗路嘅，咁咪死係咯？唔會啊，老味庇護工場㗎，老味去冇人可憐佢嘅。因為嗱上次咪睇嗰啲立法會助理嘅最低人工係老味嘅，知唔知全職嚟講？但係我就諗，咦，老味如果冇咗芒果佬，冇理由有公開俾你試薯片㗎，即係冇理由叫你試食薯片㗎。我諗冇咁嘅工做啊，咁樣。咁我諗如果冇咗芒果佬，佢都要庇護工場啊。咁其實係都抵嘅，萬零蚊養一個。可以幫你睇住部電腦有，即係見人就咬嗰啲咪好咯。唔係，佢可以幫佢編咗 Facebook 啲嘢出嚟嘛？即係佢嘅其中一個職責，我聽過人哋講就係嗰陣時我哋寫啲文咧，即係幫響報寫啲文咧，佢係負責即係編俾芒果佬睇啊嘛。即係芒果佬對眼唔好啦，唔可以成日睇 mon 嘛，咁啊印咗出嚟一張 A4 紙咁樣對俾佢睇咯。但係佢 send 俾阿光姐 ，send 俾send 俾芒太咧，有時芒太再用口述講翻俾芒果佬聽喎。口述歷史啊！我都聽過。之後我諗，我都聽過人諗下，所以其實老味幫我哋好多啊，即係其實老味。冇錯，我就想講呢句。老味係我哋恩人嚟嘅，多謝你，我哋而家嚴正多謝老味男。佢成日話，我都叫阿錢粒粒唔好俾嗰啲嘢我睇㗎啦。之後，但係佢自己好撚想睇嘅。其實佢講，即係佢講嘅嘢咧，如果係正嘅話，你覺得係負話就肯定啱㗎啦。芒果佬講嗰啲嘢真係成日叫阿錢粒粒唔好俾佢睇。其實佢最中意睇嗰啲嘢，之後又開行節目，屌你老味，3節節目啊，2節半都鬧鳩人嘅。得半節係講啲正經嘢啫嘛，次次都係咁樣啦。係啊，同埋咧，我哋好失敗啊！即係其實以德生活嗰個 page 咧，少人 like 過我哋呢個 page 好多，少過芒人報多。但係以德生活咧就俾佢 mention 過啦，我哋芒人報仲未。咁啊，即係有芒果嘅加持，
係啊，未加詞啊嘛，因為而家佢哋以德生活好 Q 串噶，佢哋加咗個前面嗰個 title 啊，叫咩碌撚踩場認證，跟住生活係啊，咁我都想加呢個方向報，但係佢都咁到今日為止咧都未講過我哋咯，其實我哋係失敗噶。唔使驚，出咗節目我覺得。喂，不過咧，係咯，出咗節目我哋成功啦。係啦，大家點睇咧？呢個雙突聯手咧？雙都係佢即發有特價咯，二人同行即發8折咁咯。一個字啊，錢咯，錢咯，錢咯，就係錢咯。大家坐埋一齊揾到錢咯，兩個。但係我又覺得似咧係黃洋達咧用翻芒果佬以前條橋喎，即係嗱以前黃洋達就俾芒果佬用3萬蚊個月買佢翻嚟，就幫佢做呢啲 dirty job 啊嘛。咁如果依家我唔知係咪真係9萬啦嚇，如果佢真係攞一筆錢翻嚟，立咗陳雲翻嚟，就繼續揾陳雲喺佢 Facebook 發動呢啲咁嘅嘢，話咩芒果佬收美國佬錢啊，呢樣嗰樣啊啲咁樣咧，可能都係似做黃洋達嘅打手打芒果。應該就都有打手係免費嘅，即係佢哋嗰啲熱狗好多都係唔收錢，仲要搶住嚟做啲 dirty job。所以其實熱狗即係你話錢係咪請陳雲？有可能，但係本身有啲免費嘅咯喎，點解要俾一個要收錢嘅陳雲咧？好簡單道理。另一個角度啊嘛，陳雲有其實好簡單道理。陳雲再買埋佢個信眾啊嘛。冇錯啦，因為陳雲信眾啲係癲嘅話永遠做嘢冇底線噶嘛，係咪先？咁揾啲傻佬去做嘢，咁即係嗱，你諗下嗰啲熱狗咩陳四啊、陳道嗰啲，都好似有嘢做喎。咁點樣都有條底線啦。即係有時芒果佬啲人搞鳩佢，咁佢都驚你。但係你揾班癲嘅驚鬼咩？係唔係都成日去攞藥㗎啦？佢啲人係咪先？不過據我哋喺普羅個間諜話咧。陳雲個節目係排第2嘅喎，個課金量咁犀利？係啊，有好似即係枕住有2-3萬蚊嘅喎，每個月都。哇！都幾多人俾錢，都幾多人想俾錢去買藥食喎，真係。其實呢個係一個集體嘅即係成個社會係癲咗啊！佢一班信眾又係癲嘅。即係佢係專級啲癲佬咯，因為癲佬啲錢可能容易啲揾咯，即係可能係咁咯。即係同埋香港係，你講。同埋香港社會都係，即係我係睇嚟咧，香港社會係比好多西方社會有好多好幼喎。你哋有冇發覺香港係個好幼嘅社會啊？即係我記得我有個朋友講話，人哋啲左膠咧係啲基層生活嗰啲咧就係多數變左膠，但係香港嗰啲唔係，佢話越基層嗰啲係越幼，即係越排外啊，可以咁講啊！啲基層嗰啲反而更加排外。係啊，因為你想去唔好再嚟啊嘛，你想去唔好再嚟，唔好再搞到我啊嘛。同埋有兩大傳媒咧不斷幫香港人洗腦，就係 A 冇錯，就係東方同埋蘋果。其實咧，東方就係親建制嘅右派，蘋果咧就係所謂民主嘅右派。其實佢哋兩邊即係兩邊係不斷洗腦嘅，咁啊造成咗而家今日嘅局面咯。即係肥佬黎係難辭其咎啊！即係我都覺得係。即係我哋香港，唔知你哋有冇聽過啦？香港嗰啲人咧話，哋叫佢對蘋果一部叫佢哋做毒果噶嘛，有毒個毒。其實我都覺得幾毒噶喎。係毒喎，好似聽某啲嘢咯，某啲方面咯，即係例如，我哋陣間嗰一節係咪會招呼下呢一方面？即係我哋用我哋芒向報嘅國際視野嚟招呼下。要講一講啊，因為其實佢哋蘋果做好多假新聞，即係蘋果同東方都係兩邊都係不斷做假新聞，不斷去洗人腦。譬如東方好叻嘅，東方咧就話中國嗰啲支爆啊，唔係佢有支爆，但係佢好奇怪嘅，佢有唔同嘅客仔可能一邊又講支爆，另外一邊咧就講話而家啲軍備好差勁啊，即係中共嗰啲可以打冧美國嗰3架航母啦咁樣。其實梗係唔得啦，其實梗係唔得啦。不過佢哋照寫，即係其實好似芒果佬寫喺東方寫嗰啲嘢，可能佢自己都唔信嘅，係咪先？係，因為我哋呢一節埋尾之前咧，我記得我哋嘅阿總編Raymond 咧，都講過喂，如果萬一咧，我哋8月29號咧，嗱，其實我哋睇個勢咧，就我要入獄嘅機會咧就好高噶嘛。跟住如果假如佢唔入獄嘅話咧，
我記得阿總編輯都有個另一個睇法喎。唔入獄，如果佢入獄嘅話咧，就可能就當佢唔係鬼咯。如果佢入獄嘅話就，即係佢唔使入獄就肯定係鬼㗎啦。呢個即係佢過去嗰5-6年做嘅可以全部抹殺晒，一啲功勞都冇，因為佢係收錢做嘢嘅。啱啱算唔算改判定論咧？係咯，即係佢變咗而家又入又死，唔入又死喎。其實你可以用兩個角度去睇㗎嘛。佢入去嘅時候就可能你都係即係我變咗氣質啦。係。你另一個角度，但係佢生根咯。咩啊？佢有個金句㗎嘛，有政治犯先至有明天。政治犯出嚟咧就係咩新一個政治組織嘅聯盟喎。係啊，有政治犯，佢個仔就冇明天啊！呢啲毒人氣啊，捱唔到明天啊！屌你老味！喂，佢好威喎，襲擊國家領導人喎。邊個？真係。梁振英啊！蒙古佬啊！係。哇，大佬，你計下，成個香港歷史佢第一位襲擊國家領導人喎。喂，你唔知㗎？呢個烈士光環。佢個仔仲叻啊！講俾你聽，佢個仔啊，以前啊喺大陸嘅時候啊，受國家領導人級嘅待遇啊，有時坐監係，佢係搞乸到佢啊！喂，我係講事實，你芒果佬，如果你話我講得錯嘅，告 Q 我。嗱 ，Raymond Wong 寫信嚟告我。係。咁使唔使我哋講翻佢休息一陣？都差唔多啦，呢節都應該完啦。好，休息一陣。